大家好，今日會同大家分享翻最新嘅 ARS 指標，而呢個指標主要係為咗個股嘅結構而評分。我哋首先去翻技術指標，今日僅限邀請選擇 ARS Pro， 跟住右上角會顯示咗一個表格出嚟，咁你會見到佢有一個綜合評分啦。咁而右手邊呢度咧係相關嘅一啲評語嚟嘅。我哋咧睇到啦，下一項咧就係一個綜合狀態，例如佢係而家係處於咩狀態咧？呢隻股份我哋見到係偏弱嘅，跟住下低係常態偏差。呢度咧我哋會比較好多唔同嘅技術走勢，例如會唔會同移動平均線係距離太遠啦。跟住下一個就係基準市場相關嘅股份，我哋會用翻當地嘅指標，應該話係個指數去做一個比較㗎。咁例如咧，港股咧，我哋係會用恒生指數；美股咧係用標普㗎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咧亦都咧提供翻咧參照嘅基準，係講緊用什麼移動平均線啦。咁港股咧，我哋係會用250天線，然後亦都有成交量。咁而家成交量嗰度咧顯示咧係平穩嘅。底下呢三個係非常重要㗎。咁我哋睇翻啦，第一項咧就係當前結構。當前結構係講緊咧整體走勢嘅結構。咁我哋會分三種唔同顏色，綠色係理想嘅，中等程度係會橙啡色，而比較差嘅情況咧就係紅色㗎。咁中間呢個咧就係市場比較，我哋會用個股同相關嘅指數作比較，而比較當中咧係會考慮好多唔同嘅因素，並非單一指標㗎。最底咧就係咧嗰個趨勢嘅平順程度啦。如果一隻股份處於上升趨勢嘅時候，我哋會睇下佢會唔會係好挫好波動。如果佢係好平順咁樣升上嚟嘅話咧，咁個分數係會相對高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咧輸入唔同嘅股份啦。咁而家見到啦，係見到阿里巴巴9988啦。例如咧，我哋咧係即係輸入美股嘅時候啦，例如 AMD， 我哋會睇到右邊嘅資料咧，即刻轉咗個基準市場係 SPX 係自動跳㗎。咁我哋唔使用手動輸入，咁而嗰個係參照基準咧，亦都係轉咗係200天線嘅。咁除咗港股同美股，韓股亦都係可以睇得到嘅。例如我哋輸入海力士啦，你就會見到咧基準市場咧係轉咗 KOSPI 㗎啦，而參照嘅移動平均線咧亦都係200天線。用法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留意翻啦，喺上方嘅綜合評分，如果係處於一個理想嘅程度咧，我哋咧都會見到咧呢度顏色咧係由灰色轉咗綠色㗎。